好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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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以前，喺一個山洞入邊住住一隻唔知乜東東，而家就嚟聽下佢嘅故事啦。我哋今日專程嚟採返佢，我哋已經見到佢少少啦。佢咩嚟㗎？咁嘅樣嘅，我睇下先啊。佢有腳啦。咦，好似高咗少少喎，咩嚟㗎？哎呀，邊個嘈醒我啊？啊？你喺度扮我大聲啊？唔係，我哋真係見你好得意，所以就扮你把聲啊嘛。唔好醒啊！咁仲話唔係扮我把聲？哦，唔好意思打擾你，因為我哋從未見過你呢種咁樣嘅生物啊！你塊面真係好臉啊！你咁冇禮貌㗎，臉人哋塊面。唔好意思啊，想請問你嘅經歷係咩呢？我啱啱出世喺呢個世界上。OK，拜拜。完。